阿賢仔就係我哋嘅香港項目做水電嘅。而家我見你揸住個電錶箱，好，你介紹一下先。嗱，因為呢間屋咧特別多燈啊，所以咧 fuse 都整多咗好多嘅，比平時嗰啲屋。而家新嗰啲 fuse 咧都係大路都係咁樣嘅設計嘅，都係分開兩邊咧有個水氣掣負責控制插蘇啊嗰啲就安全啲，唔會漏電。牌子咧都係用大路少少嘅，都係用 Haga 嘅，就係、比較多人都會用呢啲牌子嘅啦。呢個係香港合乎呢個機電工程署嘅規格嘅，係啦。基本上全部都合乎機電署工程規格㗎啦。而家做嗰啲新做嘅製面啊，嗰啲電視要用喉管啊，唔會再好似以前咁樣打線。我頭先聽到你講咧，話要分開翻水電器。係啦，水電器點解咧？因為你電器通常多故障嘅，咁、到時萬一是有咩故障咧，佢都只會跳電器嗰部分，唔會全屋啊連埋冷氣連埋燈一齊跳嘅，所以就對住戶影響都比較少咯。好，明白。係啦。依家大概因為佢全屋比較多櫃燈啦，所以客廳呢個位呢個獅子櫃位就想盡量做多啲掣，俾佢可以開關，同埋呢度有插蘇嘅。跟住另外客人咧，到時會有組櫃喺度，又有啲紅酒櫃啊，所以都留咗孖蘇啊插蘇俾佢嘅。跟住呢度都係有張飯台啦，到時打邊爐呢度都留咗個孖蘇俾佢嘅。就大概客廳梳化啊，呢啲叉電位啊都有做噶啦。最緊要就係電視櫃呢度咯，電視櫃下邊全部做晒隱藏線嘅。到時佢擺完部電視落去咧，就睇唔到啲電線啊，就睇落就好整潔、好靚仔咯。可以間房都係嘅，佢到時咧呢度會有個床頭板啦，到時就啱啱好喺張書台度嘅，有得上網插線同埋孖插係插電腦嗰啲咯。到時開關燈掣都會喺呢度，啱啱好喺床隔離，佢一伸隻手就可以開到噶啦。就呢度有壁燈同埋床嗰啲裝飾燈都全部喺晒度噶啦。隔離嗰間房都係一樣啦，呢度又係書台，到時係做翻啲開關燈俾衣櫃啊，同埋俾床底啊嗰啲踢腳燈咯。到時佢落床去廁所都可以淨係開夜燈，唔使開大燈咯，就係咁。